咪隨便出得㗎啦？過一個出咯，唔好話隨唔隨便咯。咁我下出先出先出先，出先出先。傾好咪出咯。DK 出咯，跟住到我。唔該晒。緊要，互相禮讓啫。同 DK 有得傾喎，應該兩個啱嘴型嘅兩個。全部都係啊，全部都可以傾㗎，但係睇下咩啫嘛。話說咧，嗰個嗰個 admin 嗰個車隊開凌晨1點。787貨場有車出，787貨。凌晨1點鐘喎，原來係嗰個車 admin 個車隊係。咩啊？凌晨1點個車嗰個 convoy 係 admin 嗰個。有冇人去玩啊？去拎機啊？去下咯。去玩至咩鐘啊？我哋去呢個佔呢個 Manningham 啊，凌晨1點。點解玩緊咩 server？ U1咯，即係鎖速嗰個咯。哦 ，OK。785請靠快線，785請靠快線。Water。我發現我瞬間做咗尾車，出一出去睇 Facebook。係咁噶啦，因為分咗心啊嘛。我瞓覺啦，早唞咁多位。拜拜。拜拜。聽日收工就玩。你唔係玩嘅咩？我完咗呢場都唔玩喎。乜爭慢啲啊你哋？把車冇力㗎。點啊？我換車咩？換車咩？我高火咯。得冇事。高火又冇力啊，最細級啊又。高火420得咯我。點解你咁開咗 City 又好啲喎，又唔叻嘅喎而家。離開個 City 又唔叻嘅喎而家反而。之前叻㗎嘛，不嬲都叻㗎啦。又眼瞓又暈，唔玩啦。早啲休息。哦，得啦，早啲休息啦。啲累炒你。早唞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快啦，啲死翻上張床度啦。好衰咯。壞人啦！快撚啲走啊！冇人留你啊！屌你！冇咁壞人啦！屌撚齊！屌撚差你唔明啲貨車佬嘅溝通方式㗎啦。我想問下個 Run In 2B 係咪我哋人嚟㗎？唔係。我係街車嚟嘅應該係。街車啊！所以我咪已經爬啦。好，我爬先。仲唔撚走？快撚啲走啊！唔想見到你啊！收皮啦！收皮先啦。將 cut 落，但係我覺得佢兩次收檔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冇。哇！喊出嚟我又彈咗出去。我想刪 Facebook 啊！可唔可以前面有冇油站？唔好入快線啊！我追啦，出去山啦。我側邊停一停先，都係。唔好同佢鬥快啦。我唔想喎，如果 keep 住快咗扭落去又唔係，唔扭落去又唔係。佢想 cut 出嚟啊嘛，因為睇個勢。咁佢讓個位俾我 cut 入去，我先俾到 cut 出嚟嘅。因為我又唔知我過晒佢未喎，應該得啦，我 cut 入去啦。我想喺度諗緊咧，一個49人嘅 convoy 可以有幾力？做乜事嗰條友開工程燈，傻聲。踢走佢咯！冇我上癮啊嘛，傑哥。喺我後邊咩？唔係啊！街車入咗路堅啊！逼咗佢入去啊！幾多公里啊？尾車。逼咗入去。我唔夠膽攻佢。真係我。似你逼佢入去喎，佢出翻嚟。唔係可能個 delay 我唔覺意 delay 到逼咗佢入去啦，但係我照睇同佢有好大距離嘅。我都係睇鏡，我見到佢離開咗好遠，我先開始打燈再轉入去。係啊，唔係我打好耐我打兩個把聲。我打係10秒，跟住佢等個樣咁咯。哇！佢急停啊！話718請靠快718請靠快線，718請靠快線。尾車啱啱冇扭佢出去咯，見佢急停。得我夾佢得佢得，我就扭，安全啲。得夾佢使得。佢停咗喺度啊！
你哋後邊小心啦，佢停幾多公里啊？得意幾？ 72。頭車705，頭車705。哇！等夾喎，等一等咯，細佬， Holy，佢720幾啊而家。 700公里有油站，700公里油站等，700公里油站等。收到。我喊唔出嚟，我仲係 offline 撞一撞榜。你重入 game 啦，啲冇事啊？平時行下應該冇事㗎。你哋俾阿吉頭搞啊？啱啱俾佢夾咗嘢咯。頭喺我後面。搞佢咯咁。唔係，其實可能其實因為佢本身咩啫，可能自即係佢本身係身有咩事 report 啦。急停喎，佢急停喎。我都見到急停。搞鳩佢咯。唔係而家應該 report，而家咁 Clear music 多 man for 10 唔 minutes。係冇用咩？而家咁多人面，我想問佢喺邊啊？幾多公里？油站外邊，佢喺油站外邊。走咗啦，邊個人先？走咗啦。頂！我諗住一 online 嗰時彈走佢嘛。誒，你追咗上嚟先算啦。係啦。我喺701咯。但我係未 TCC 俾佢氹翻個位先啊，唔該。TCC 俾佢氹翻個位先啊，唔該。得，我而家褪。嗱，講明先，我喺快線嗰度按按翻拉啊！你哋唔好喺快線啊！重開 game 緊。哎呀，呢兩件唔好意思啊，睇你唔到。唔緊要，喺我出邊。我都褪緊俾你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我出去。唔緊要，我照停呢度，冇所謂。哦，Holy。得搞掂。娟姐咧，出咗車未啊？應該未。阿 Jenny 啊，點解褪翻車啊？邊姐唔見咗嘅？做咩又熄機啊？冇卡住咗，諗住順嘅使咁樣去。等埋你先。阿 Jenny 啊，使唔使褪翻入嚟啊？你後面有位喎。爛衣咁細聲嘅。我飛走咗喺前面等。哦。哦，咁即係走啦。 OK，let's go。揾緊難醫喎。